我哋一同安靜預備心靈去敬拜我哋嘅父神。我留下平安給你們，我將我的平安賜給你們。我所賜的不像世人所賜的，你們心裡不要憂愁，也不要膽怯。就算世界颳着狂風暴雨，我心仍是穩妥安舒。無論前路灰暗，憂傷困倦，你讓我站穩磐石之處。就算世界颳着狂風暴雨，我心仍是穩妥安舒。無論前路灰暗，憂傷困倦，你讓我站穩磐石之處。就算困鎖的難縈繞着我心藏着不死盼望。耶穌是我牧者，永在我旁，你將你降路旁為我。主你賜下平安，不像世人所賜，我的心不必再憂愁，也不用膽怯。主你賜下這平安，是用重價換來的恩典，手邊常使我得醫治，受刑罰讓我得到赦免。真係天父，多謝你，多謝你今日縱使天氣唔好，外面有唔同嘅風暴，但神啊，你俾我哋喺你裏面有真正嘅平安。無論係環境，無論係我哋嘅心靈，我哋喺你裏面都係穩妥。你叫我哋唔使憂愁，唔使膽怯，因為喺你裏面我哋就有真正嘅安穩。主啊，感謝你俾我哋有機會喺唔同嘅處境裏面都可以嚟到你嘅面前去敬拜你，俾我哋呢一份自由去敬拜你。
樣，但神啊，只要我哋返到你裏面，我哋知道你仍然愛我哋喺你裏面有真正嘅平安。感謝你，求你咧繼續帶領今日嘅敬拜，讓我哋咧即使喺家裏面都可以咧全然嘅、專心嘅、一致嘅去敬拜你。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今日嘅經文係喺路加福音7章1至10節，我哋咧請聽我讀出呢一段嘅經文。耶穌對百姓講完了這一切的話，就進了迦百農。有一個百夫長所寶貴的僕人害病，快要死了。百夫長風聞耶穌的事，就託猶太人的幾個長老去求耶穌來救他的僕人。他們到了耶穌那裡，就切切地求他說：你給他行這事是他所配得的，因為他愛我們的百姓，給我們建造會堂。耶穌就和他們同去，離那家不遠。百夫長託幾個朋友去見耶穌，對他說：主啊，不要勞動，因你到我舍下，我不敢當。我也自以為不配去見你，只要你說一句話，我的僕人就必好了。因為我在人的權下，也有兵在我以下。對這個說去，他就去；對那個說來，他就來。對我的僕人說你做這事，他就去做。耶穌聽見這話，就稀奇地轉身對跟隨的眾人說：我告訴你們，這麼大的信心，就是在以色列中，我也沒有遇見過。那託來的人回到百夫長家那裡，看見僕人已經好了。今日咧有麥牧師喺我哋當中證道，將時間咧交俾麥牧師。係咗神弟姊妹，今日其實係一個好特別日子啊！相信咧睇得呢條片嘅都一定係8號風球或者以上㗎啦。本來咧吳傳道咧屯門大吳傳道咧會嚟講道嘅，但係咧因為打風嘅原因咧，咁我哋轉咗做錄影啊嚇。呢段經文咧其實都係提早嚟到講，提咗一個禮拜嚟到講。本來我諗住下個禮拜嚟到講嘅，咁今個禮拜嚟到講呢段經文啦。呢段經文其實咧好得意嘅一件嘅事出嚟咧，就係咧耶穌嚟到咧同一個嘅百夫長一個關係。呢樣關係咧其實咧都係咧聯繫緊上一章嗰度嘅一段經文嘅。上一章嘅經文咧其實講緊啲乜嘢？上一章嘅經文其實就係講緊咧耶穌嚟到同嗰12個使徒咧，同埋嗰批跟從嘅人咧，嚟到糾正緊佢哋嘅價值觀啊嘛。糾正嘅價值觀講緊啲乜嘢咧？講緊咧就係咧貧窮乜嘢叫貧窮咧？重新定義佢貧窮。嗰度講緊一個貧窮嘅人就有福啊！講緊咧好多嘅嘢啊！講緊咧你點樣愛你嘅仇敵？點樣咧嚟到咧去咧唔好論斷人啊！跟住咧叫佢哋咧嚟到要聽話啊！叫班門徒要聽話，跟住咧就係聽話就好似咧建立個根基，建立緊喺磐石上邊，唔係沙土上邊。嗱，跟住再講呢段經文嗰陣時就好特別一樣嘢啦嚇，即係頭先阿張以華咧同我哋讀緊一段經文咧，就係講緊耶穌同班百姓講完咗一啲嘅話嗰陣時，就去到迦百農呢笪地方。嗱，要留意下喎，迦百農，迦百農其實係咩地方咧？迦百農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多外邦人嚟到住嘅地方嚟㗎嚇。咁樣咧就係咧有猶太人喺嗰度，但係咧就猶太人同埋外邦人比例咧，其實都係咧好多嘅外邦人，但係當然有猶太人啦。可能係5:5嘅比例，或者咧多過5嘅比例嘅嗰度咧。但係咧好得意嘅一樣嘢咧，就係咧當時咧就一個百夫長。百夫長係啲乜嘢？百夫長即係其實管理100個兵㗎，即係佢有100個兵嘅。咁樣就係羅馬政府咧嚟到派呢個嘅百夫長咧嚟到管住嗰笪地方嘅。百夫長咧呢個百夫長咧就管咗，好明顯呢個百夫長咧就一定唔係猶太人嚟嘅，咁一定係咧
外邦人啊，或者羅馬人或者其他嘅種族嘅人啦。咁啊，但係一度咧好得意嘅一樣嘢，個百夫長咧就係咧有一個寶貴嘅僕人咧有病喎嚇，有病跟住咧就委託一個人咧一啲人咧去咧嚟到咧揾耶穌喎。委託咩人咧？就委託猶太人咧嗰啲嘅幾個長老啊嚟到去揾耶穌啊。點解要揾耶穌咧？因為佢聽到呢段經文講緊風聞啊，風聞即係咩咧嚇？收到風啊！今日講就收到風，哇收到風，哇耶穌好勁喎，一路醫好多人喎。跟住佢委託緊個猶太人咧去嚟到揾耶穌喎。嗱，但係大家諗一諗啦，呢段經文咧其實幾特別一樣嘢就係咧，點解佢要揾猶太人揾耶穌咧？點解唔自己去揾或者派個手下去揾咧？嗰度咧嗱，另外一樣嘢大家都要留意㗎，就係咧呢個百夫長所寶貴嘅僕人生病嚇，所寶貴嘅僕人所寶貴嘅僕人嚟到生病嚇，害病啊，即係生病啦嚇，病到嘅情況咧就係咧差唔多死喎。好得意嘅一樣嘢就係咧個僕人嚇。呢個僕人咧，如果你睇翻原文的話，個僕人嗰個字係奴隸。佢有一個奴隸，嗱，呢個奴隸可能咧係幫佢做一個嘅侍從或者一個官嚟嘅嚇，係買翻嚟嘅嚇。咁一個百夫長，一個嘅，我哋今日睇翻嚟一個將軍或者一個嘅領導啊嚇，100人嘅領導啊嚇，點解要為一個奴隸嚟到去咁大費周章嚟到做呢啲咁嘅嘢出嚟咧？即係又要揾呢個，又要揾嗰個，又要託人去咁樣嚟到醫佢。我相信呢個百夫長你其實俾咗好多錢落去咧嚟到醫個嘅僕人啊。點解咧？因為嗰個經文講緊一樣嘢寶貴嚇。寶貴嘅僕人咧，即係咧好心痛愛緊呢個僕人喎。心痛愛嘅係乜嘢意思啊？心痛愛即係咧好着緊佢啊，佢好可能幫得到手做嘢啊，或者咧好知我嘅心事啊，知啊百夫長嘅心事啊，話頭醒尾啊，即係話咧，哇咁話頭醒尾嘅人其實真係好難得啊！即係可能你做緊嘢嘅，或者你係一個嘅單位領導人，或者你係一個喺公司入邊咧做一個中層管理嘅嚇。你個下屬嚟到好明白你啲咩話頭醒尾喎，諗你嘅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就幫你做得到喎嚇。咁你都好中意嗰個人啊！佢話今日第二封信話俾你聽，我唔做啦嚇，我另謀高就嗰陣時你都好頭痛，哎呀死啊！邊度揾翻個翻嚟咧？可能會係咁樣，但係你都唔會出錢去。自己出錢，你唔夠人工，我俾多啲你咁啊！貼落去，佢唔會咁樣嚇。但係呢個真係好愛呢個嘅，呢個百夫長真係好愛呢個嘅僕人啊！呢個僕人快要死啦，聽聞到一件嘅事出嚟，就係耶穌能夠有醫治人嘅能力啊嘅本領出嚟啦嚇。咁樣揾咗咁多人去睇醫生咁樣，不如咧就嚟到揾緊一個猶太人嘅嚟到咧啲長老嚟到揾耶穌啦嚇。嗱，頭先講緊一樣嘢，要留意緊一樣嘢，點解要無啦啦揾個猶太人嗰啲嘅長老咧嚇？自己去咪得咯嗰度咧？嗱，原來呢個嘅百夫長咧，佢揾佢咧都係咧好即係點講咧？好尊重緊呢個猶太人嘅文化，佢知道係一個外邦人，佢咧嚟到咧外邦人同埋猶太人咧係大家冇乜往來嘅嗰度咧嚇，有往來嘅都係好啲好公事啊咁嘅往來，呢啲咁私人嘅邀請緊落去嘅啊，同埋耶穌係一個拉比一個老師啊，佢覺得唔好污衊個老師啊，所以咧佢自己就揾自己唔去啦，亦都唔派人去啦，唔監啊耶穌過嚟啦。就派呢個嘅猶太人嘅長老去揾耶穌嚟到求耶穌嚟到幫緊呢個嘅僕人咯。特別一樣嘢出嚟咧，就係咧呢個嘅百夫長咧，其實咧你話係咪一個好人咧嚇？嗱，如果我哋話當兵嘅，你唔會覺得好嘅嗰度咧，你諗一諗啊，耶穌其實都講緊一樣嘢嘅，喺馬太福音嗰度講啊，啲人咧走過嚟問啊耶穌啊，啲稅吏仔去問耶穌啊，我點樣先可以點樣先可以咧嚟到去嚟到悔改啊嗰度，跟住就講緊一樣嘢啊，嗱，你做稅吏嘅，你唔準收得多，應有咁多，你就收得多啊，嗰度就得㗎啦。跟住咧，同啲兵講緊啲乜嘢啊？嗰啲兵嗰度話咧，嗱，你收夠你自己有糧餉就夠，你唔好其他攞多啲嘢嚇。嗱，亦都講緊一樣嘢就係咧，有人要你陪佢行1里啊嘛。嗱，呢個法例規定嘅。
兵係又可以法例規定咧，佢要求你咧，你要陪佢行1里路。咁耶穌話咧，陪佢行夠2里路，嗱，即係佢有權嘅嗰度咧，有權要你做啲嘢出嚟嘅。耶穌話咧，嗱，你就陪佢行夠2里路啦嚇，嗰度唔好淨係1里路咁少啊嗰度。即係其實你睇翻落去咧，其實兵好大權力㗎，兵個權力，你話啲人中唔中意佢咧？嗱，啲人咧係唔中意佢嘅，唔中意佢哋，唔中意啲兵嘅嚇嗰度。點解啊？你逼我要做嚇！耶穌上十字架嗰陣時有古利奈人啊，西門啦，就咧被逼嚟到同耶穌嚟到孭起個十字架咧，一路行到上去孭起個十字架一路行，因為耶穌冇力嚟到去孭呢個十字架。咁樣一路嚟到去孭呢個十字架嗰陣時，你就知道咧，其實係呢個嘅兵係好大權啊！但係好得意嘅一樣嘢就係咧，呢班猶太人嘅長老去到同耶穌講嗰陣時咧，就嚟到求耶穌嚟到醫治佢個僕人嗰陣時，講緊啲乜嘢？佢話佢配受嘅喎，呢個百夫長配受喎。點解咁得意配受嘅咧嚇？有啲咩配受啊？原來呢個嘅百夫長咧，好愛我哋嘅百姓啊！我哋嘅百姓咧，即係咧猶太人啦嚇，即係啲猶太人好愛佢喎，愛到一個情況係點樣咧嚇？為佢嚟到做會堂，為佢嚟做會堂嚟到做乜嘢嘅？會堂其實就係咧攞嚟讀聖經嘅地方，讀神嘅律法嘅地方，認識神嘅律法嘅地方，為咗嚟到做呢個會堂喎。猶太人覺得最重要係呢一樣嘢啊嘛，呢個人生最重要係呢啲乜嘢咧嚇？唔係有得食有得俾我住啊嘛，最緊要有神嘅説話啊嘛，有神嘅説話，所以每個禮拜咧你要翻到會堂入邊嚟到學聖經啊嘛，嗰度去學聖經去聽聖經啊嘛。屋企冇聖經嘅嗰度咧，佢哋就喺會堂入邊聽咗，跟住個心入邊背經啊，所以背經好緊要。我哋今日都要學下背經啊！當然你話和合本啱唔啱咧嚇？嗰度咧唔緊要啱唔啱，最緊要背咗佢先嚇嗰度咧。因為咧你背咗你嘅神嘅説話喺你嘅心入邊，佢哋都係咁樣去認識個聖經啊！佢哋為佢建造會堂啊，所以佢配受啊嚇。耶穌聽到佢配受嗰陣時係點樣咧嚇？耶穌就同他們同去啊，遠離他家不遠嘅地唔係好遠嘅地方啦。百夫長就託幾個朋友嚟見耶穌，嗰度佢説啊：主啊，唔使勞動你啊，因為咧你嚟我舍下，即係嚟我屋企啦嚇。即係呢個嘅經文咧都係比較古老啲字啊，舍下即係嚟我屋企啦。我唔敢當嚇，唔敢當嘅意思係啲乜嘢？哇！我真係咧唔係咁好嘅，你嚟我嗰度咧嚇，點可以咧嚇嚟我屋企啊？有啲行舍啊！我記得以前咧細個咧，我老豆咧有啲人話嚟探我哋屋企啦，我老豆就話有啲行舍啊，唔好嚟啊，冇乜地方啊，冇乜地方俾你嚟到去招呼你嘅嗰度咧，屋企窄啊嗰度地方啊。哇！好古老嘅一句説話，就係講緊一樣嘢啊！嗱，今日其實都係嘅，我哋有時去探訪咧，啲弟兄姊妹咧都會講一樣嘢，牧師你唔好過嚟啦，點解啊？屋企好亂啊，你唔好過嚟啊！我要執一執屋企你先過得嚟嘅嗰度咧，你又知我忙嘅，你不如你唔好嚟啦，我約你出去飲茶好過啊嗰度咧，有時會係咁樣㗎。唔配啊！講緊一個唔配咧，就係講緊一樣嘢，就話咧，你高高在上，你咁高在上嗰度，你嚟我屋企，我點可以配受得到呢一樣嘢咧？跟住就嚟到講緊一個好重要一個道理嚇，佢就話咧，我一個有權嘅人，呢個有權嘅人就係叫啲部下咧去呢一度就去呢一度，你嚟我呢一度，我就要嚟呢一度啦。佢可以命令佢嚟做啊，命令，因為我有權可以命令到我個部下嚟做緊啲嘢嘅。呢個百夫長就講啦，耶穌你都係有權嘅人啦，你有權可以命令緊嘅病嚟到離開呢個僕人嘅，你就咁命令講一講就得㗎啦，你唔需要走嚟嘅嗰度咧。哇！跟住耶穌聽到呢句嘅説話嗰陣時就話咧，哇！喺以色列入邊啊，我都未見過佢咁有信心嘅人啊嚇。跟住結果係點樣咧？嗰批人咧，即係當然耶穌冇去佢屋企啊，但係嗰批人咧，嗰批猶太人咧，一路行翻去呢個百夫長嗰度咧，翻到嗰陣時就見到呢個嘅僕人好翻，呢個僕人好翻。嗱，我哋睇見呢個咧，好似隔空啊嚇，即係我哋話咧有啲氣功咧，有啲氣功師傅叫隔山打牛係咪？
嗰啲咧千里傳功啊嗰啲咧，哇好犀利喎！唔使去到都可以做得到醫治得到喎。好得意嘅一件嘅事出嚟咧，就係呢個古仔其實好特別嘅。耶穌講呢個嘅路加講緊呢個故事出嚟嗰陣時咧，呢件嘅事耶穌呢件嘅事出嚟嗰陣時，好特別嘅一件嘅事出嚟咧。點解有咁嘅事嚟到出現緊嘅咧？路加想講緊啲乜嘢咧？路加其實講緊一樣嘢就係咧，呢個嘅百夫長一個外邦人，佢哋嘅信心比猶太人更加。即係講緊猶太人，即係當時嘅一啲嘅喺宗教領袖嗰批領袖掌權嗰批人咧，更加嚟有信心。大家記唔記得之前睇緊嘅經文嗰班嘅人諗緊啲乜嘢嘅諗緊一樣嘢就係咧喺會堂，耶穌咧喺會堂入邊嚟同佢哋講道嗰陣時咧用緊以賽亞書3段唔同嘅經文抽咗出嚟嚟到講緊一個信息出嚟俾成班人都話：哇，好好啊，好好啊！好好嘅，係咪真係好好咧？其實唔係好好，佢哋嘅心入邊都唔係諗緊一樣嘢，唔係聽緊嗰樣嘢，佢哋係心諗緊一樣嘢。哇！你講完就好啦，耶穌，你講完就可以表現啲神蹟出嚟俾我睇啊，或者咧有啲病可以得醫治啊，鬼可以咧嚟到被趕走嚇。佢哋嘅心入邊就嚟到講緊呢一樣嘢。佢哋冇諗緊耶穌嘅身份係講緊啲乜嘢。但係呢個百夫長好特別一樣嘢，佢聽聞講，佢聽到人哋講聽到人哋講呢個嘅耶穌咁有能力佢用咗咁多方法嚟醫治緊呢個嘅僕人，咁愛嘅僕人嗰陣時，佢都係咧嚟到紆尊降貴，自己百夫長貴為羅馬嘅百夫長，我叫你個猶太人。我叫你行1里路咪行1里路，行2里路咪行2里路啊！我叫你嚟你就嚟啦嚇。佢咧嚟到紆尊降貴，冇因為咧自己係羅馬人高高在上嘅身份咧嚟到咧去命令耶穌嚟，佢嚟到咧求緊，佢亦都冇犯佢嘅規耶穌嘅規矩猶太人嘅規矩佢揾翻佢哋自己嘅人，有名望嘅人嚟到揾耶穌過嚟。弟兄姊妹，其實呢個嘅百夫長嘅我唔記得咗講今日嘅主題。今日嘅主題咧，百夫長嘅信心百夫長嘅信心，呢個百夫長嘅信心係啲乜嘢咧？呢個信心係嚟自緊一樣嘢，佢咧聽到佢就嚟到相信緊咧耶穌有呢個能力嚟到醫好人。醫好人其實再睇翻落路加點解嚟到講醫好人啦？即係其實好多醫生嚟到醫好人啦路加嚟到講緊呢個嘅醫好人咧，就係講緊一樣嘢，就係話咧醫治嘅能力咧，有病醫好人嘅能力唔係嚟自緊醫生嘅。早嗰幾日咧有個朋友咧，有個弟兄咧就 send 咗一個袁國勇咧嗰個嘅喺書展嗰度咧嚟到一個嘅見證出嚟，講緊一個對談。佢講緊咧，我喺顯微鏡入邊咧睇到呢個嘅宇宙係咪？睇緊個穹蒼，神創造個穹蒼出嚟嗰度咧，好厲害佢係一個嘅咁有能力嘅醫生，佢講緊一樣嘢，佢話咧：我信神嘅，我好多嘢都唔掂嘅，我好多嘢都唔得㗎，但係我信嘅神係得嘅，嗰度有能力嚟到睇得到。我喺睇緊喺個顯微鏡入邊就睇到神創造嗰個能力出嚟。即係大家可以上 YouTube 嗰度嚟到炒翻袁國勇嗰條片出嚟睇嘅嗰度咧，嚟到講緊一樣嘢，其實醫治嘅能力係喺邊度咧？唔係嚟自緊醫生，醫生都係隨住一個方法嚟醫治緊人嘅，但係神係有能力㗎，只有神先有能力嚟醫好人嗰度咧，呢個嘅就嚟死嘅一個，邊個係誰掌管生死嘅咧？係神邊個嚟到掌管緊一個疾病咧？都係神佢知道呢個嘅神咧係好有能力㗎，呢個嘅耶穌好有能力能夠醫治到人，佢係神。但係相對翻睇翻嗰班猶太人，佢哋見到啲乜嘢啦？佢哋見到嗰個唔係神，佢哋見到嗰個係能力，諗緊自己嘅利益，諗緊自己有啲乜嘢好處嘅。佢哋就係諗緊今生嗰樣嘢，自己個身上邊嗰啲嘢，佢冇諗緊一個好有能力嘅人喺你身邊度出現。但係呢個百夫長聽到。佢就嚟到咧，用盡唔同嘅方法出嚟，用盡好多嘅方法出嚟嚟到去幫緊呢個人。更加嚟到睇緊呢一個百夫長，呢個百夫長嘅人咧本身就係一個好有愛心嘅人。你諗下對一個奴隸你話幾咁好啦
早嗰排睇報紙唔係睇報紙，而家唔會睇報紙，喺網上嘅報紙啊，喺網上嘅報紙嚟到睇得到咧，一個嘅老細，一個嘅人咧，一個家庭啊，請咗一個姐姐翻嚟啊，即係當然外傭姐姐啊，請翻嚟，跟住發現個姐姐有 cancer 咧，跟住即刻炒咗佢。跟住咧告到上法庭，法庭呢度判佢有罪嗰度咧，你唔可以咁樣炒人嘅嗰度咧，人哋有病咁樣啊。其實大家都可能預見得到喎。有一次咧，阿姊妹阿秋玲啊，即係可能大家都好耐冇見佢。阿秋玲咧嚟到同我講啊，佢話有個姐姐咧，好似唔知中風定癌症定啲咩嘅病咧，好重嘅病啦。突然之間入咗醫院啊，跟住個老細即刻割席咧，唔要佢啊嗰度咧，跟住佢哋公司嗰度咧，公司咧係幫佢哋買埋機票翻去印尼嗰度咧，跟住俾低埋錢佢哋。即係其實有好多嘅呢啲咁嘅事情出嚟，我哋見到點解要咁樣咧？嗱，呢個係姐姐都係一個嘅工人嘅，即係都係我哋嘅一個嘅 helper 啊！我哋今日講嘅一個幫手啊，喺家入邊嘅幫手啊。但係你諗一諗啊，嗰個字咧，嗰個嘅奴僕嗰個字咧係叫 doulos 即係今日中僕號個 doulos。doulos 係乜嘢啊？即係希臘文咧個 doulos 啊，奴隸係買翻嚟嘅，生命係屬於個老細嘅，俾錢嗰個人嘅。打死佢都唔使賠錢嘅嗰度咧，當然有啲長買嘅奴隸，有啲係短買嘅奴隸啊。短買嘅奴隸即係就係嚟到去夠錢就可以贖身啊嗰度咧嚇。我哋睇翻我哋中國唔係好耐之前啦，都有啲叫妹仔啊，即係幾廿年前咧都有啲叫妹仔啊嗰度咧，都係買翻嚟嘅嗰度咧。即係你諗一諗啊，點解要對一個咁好嘅，你對一個嘅你嘅部下會咁好啊？當然佢用好好用，即係好好用啦，好幫得你手或者好知你心事啊。但係冇必要嘅，你冇愛心，你冇必要嚟做呢一樣。你冇個愛心，你都冇必要嚟做呢一樣嘢。但係呢個嘅百夫長好有愛心，唔單止有愛心，佢更加嚟到做一樣嘢就係咧，好愛呢啲嘅猶太人。猶太人佢有咩關係咧？管治下底下入邊嗰啲人嚟啫嘛，點解要愛佢咧嚇？其實咧呢段經文入邊仲有一個隱藏嘅意思，呢個隱藏嘅意思係啲乜嘢咧？路加寫得好好啊，佢為佢哋建造呢個嘅會堂，呢個好對呢班嘅猶太人好係乜嘢咧？就係為佢哋嚟建造會堂，俾佢哋嚟讀聖經，讀緊呢個嘅律法書。即係可能我哋咧做緊一啲嘢，我哋都唔知點解嘅，做一啲好事，我哋捐錢啦即係可能有呢排又水災啊，又周圍都落大雨，我哋香港都打大風啦即係如果大家睇到呢條片的話，就知道係打緊大風嘅即係如果你唔係打大風咧，就唔會睇到呢條片嘅嗰度咧即係打緊大風嘅嗰度咧，我哋唔知道啲乜嘢。你可能話哇，我捐錢啦，捐啲乜嘢錢咧？嗰度捐錢俾邊個咧？我哋都會計較啊！成日走去千色門口咧，依家咧都好多人同你講緊或者匯豐門口咧，都好多人同你講叫你捐錢嘅嗰度咧跟住見到呢個咧，你個嗰個咩嗰個行政費非常之高啊！我唔會捐俾你嘅嗰度咧，你呢個行政費少啊，好，我捐俾你啊！我哋都會計算落去。但係計算落去，你諗住嗰班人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呢個嘅百夫長，佢嚟到為佢嚟到做間會堂，佢唔係為嗰班人民，佢為上帝嚟到咧，去為神嚟到建立緊呢一樣嘢。今日佢呢個百夫長未信嘅人係一個外邦人，都咁着重緊神嘅説話，但係問題調翻轉頭啦。嗰班嘅猶太人，嗰班嘅宗教領袖，佢哋諗緊啲乜嘢咧？佢哋喺耶穌入邊講到嗰陣係完全唔計、完全唔理嘅嗰度咧，完全唔理嘅嗰度咧就係諗緊一樣嘢，睇下表演有啲咩利益俾翻自己啊！哇，好啊，你真係講得好啊，係咪真係講得好咧？根本就唔知就講入邊嘅內容講緊啲乜嘢喺嗰度。今日我哋再嚟睇翻一樣嘢，今日我哋都話呢個嘅百夫長好有權力嘅，呢個咁大權力，佢冇需要咁大嘅信心嘅。但係今日就咁大嘅信心嚟到相信耶穌。我哋調翻轉頭講啦，我哋
嘅信心嚟自緊啲乜嘢咧？我哋都可能話咧，我哋有權利去做神嘅兒女嚇。喺聖經入邊都講啦嚇，我哋咧認自己嘅罪啦嚇，跟住咧神又有就要赦免我哋嘅罪，作神嘅兒女喎嗰度咧係啊，即係哇，即係好好嘅一個，我哋有權利去做呢一樣嘢。但係今日你做咗神嘅兒女，你有呢個權利做咗神嘅兒女，你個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咧？你個心入邊籌算緊啲乜嘢咧？我哋籌算緊一樣嘢就係話咧，哇！神俾幾多嘢我？哇！做神嘅兒女真係好啊，好多嘅祝福。祝福係啲乜嘢啊？哇！我升官發財啦，我做緊份工咧又不斷嚟到升職喎。哇！我買緊隻股票咧，所有全個世界嘅股票全部跌晒落嚟，我嗰隻升一下嗰度咧我買緊嗰個嘅強積金嗱，大家個個買強積金㗎啦買緊嘅強積金嗰度咧個個都跌嘅，嗰度咧係唯獨我嗰度打咁樣打升咁樣升上去嗰度。呢個係咪祝福咧嚇？我哋睇緊一樣嘢有啲困難嚟到嗰陣時，會係點樣咧？有啲困難嚟到你個心入邊嘅，你個身上邊嗰些，或者嚟到你個心上邊嗰陣時啦嚇，好困難啊！叫你哋抉擇緊一啲嘢，你做唔做？你為基督徒嘅原因，你做唔做嗰陣時啊？你點樣嚟到抉擇咧？或者啦嚇即係我哋話咧，去奉獻俾上帝嗰陣時，神去感動你話奉獻俾上帝話。奉獻俾教會話奉獻俾其他機構有啲機構好有需要嗰陣時，你嘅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咧？即係嗱，我成日都講，你嘅奉獻係月頭奉獻定係月尾奉獻咧？你呢個奉獻咧係咧除稅後嘅1/10啦，定係除稅前嘅1/10咧？必乜嘢先至係你嘅嗰個嘅收入咧嚇？你嘅收入咧係計你我份正職我個 part time 計唔計咧？咦，我賺咗股息，我計唔計咧嗰度咧？即係好多嘢你要計算，你個心即係我唔係講緊乜嘢啱，乜嘢係唔啱，你點樣計算啊？係你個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弟兄姊妹，其實你嘅心入邊諗緊啲咩？再講翻嘅，我哋話今日咧奉獻就唔係淨係講錢嘅。奉獻係講你個心嘅，你奉獻啲乜嘢俾上帝啊？話上帝派個人俾你嘅，俾個鄰居或者你嘅屋企人啦，你嘅親戚、你嘅朋友突然之間有困難，喺一個重病入邊一個重病入邊喺醫院入邊，你點樣嚟到去幫佢啊？你話我唔識幫佢，我又唔醫佢唔到嗰度咧？弟兄姊妹，其實有冇諗過一樣嘢咧？喺個嘅醫院入邊，其實真係好悶，啲飯餸係好悶、好難食嘅嗰度咧。你有冇諗過咧？同佢一齊食咧？有一次咧，嗰陣時我老豆仲喺醫院嗰陣時咧，我都買飯俾佢食嘅嚇，買飯俾佢食咧，跟住咧我都尷尬咁買咗飯俾佢食，一個兜飯佢唔食噶嘛，冇食噶嘛嚇，買咗飯俾佢食唔食嘅咧嗰度咧，跟住我食咗佢兜飯嚇，我食佢兜飯。跟住我發現咧，我都尷尬，會唔會俾人話呢個兜咧？咁你唔好嘥嘛嗰啲嘢啦，嗰度食得噶嘛嗰度咧。跟住我見到咧隔離床咧有個人都係食緊，即係佢老友嚟，嗰個老友嚟㗎。佢老友又病咗，佢買咗啲出邊嘅飯俾佢食，跟住佢又食咗佢個兜飯，佢又食咗佢個兜飯。跟住大家都唔尷尬啦嗰度咧嚇。咦，你又食我又食啊！咦，大家都好開心咁食啊！但係你有冇諗過咧陪佢一齊咧？有病唔係你醫唔醫得好啊？喺醫院入邊唔係你醫唔醫得好，你有冇擺出一個時間出嚟同佢一齊嚟去同行咧？一個信心，呢個百夫長俾我哋睇到一樣嘢出嚟咧，就係咧，佢好愛緊佢嘅僕人，好愛緊呢個嘅猶太人，更加好愛上帝。佢知道咧猶太人要咧嚟到咧讀聖經嘅，佢就嚟到擺咗一個嘅地方俾佢。佢有呢個權力，佢就喺呢個權力入邊嚟做呢一樣嘢。今日調翻轉頭講㗎，我哋有呢個嘅基督徒嘅身份，呢個權力成為神嘅兒女啊。調翻轉頭嘅咧，工作入邊你呢個權力嘅，你呢個權力攞嚟做緊啲乜嘢咧？係咪欺壓緊你嘅下屬嗰度咧？定係仍然你用你嘅權力嚟到咧去做一啲嘢出嚟咧，係令到上帝得榮耀嘅咧？去幫緊你嘅下屬，
去咧嚟到去同佢哋嚟到咧去爭取一啲嘅利益咧喺嗰度咧即係我唔知爭取嘅利益係啲乜嘢即係你為你嘅下屬嚟做緊啲乜嘢咧？或者你可以喺個崗位入邊，你嚟到做到啲乜嘢咧？你為上帝嚟做到啲乜嘢咧？弟兄姊妹啊，呢個係一個嘅百夫長嘅一個信心，佢嚟到去求耶穌，佢話俾呢個嘅透過呢個嘅朋友，你話俾耶穌聽，我都係一個有權嘅人，你都係有一個有權嘅人你喺上帝度嚟到差派你嚟到成為呢個嘅上帝嘅兒子，你喺個世上嚟到醫病嘅嗰度你唔計較緊咧係咪安息日嗰樣嘢，你係仍然喺安息日入邊嚟醫治。今日我都係個百夫長話，我都係一個有權嘅人，你話就得㗎啦嗰度。佢好相信嘅一樣嘢，佢更加嚟到謙卑自己，唔係以一個百夫長嘅身份嚟到咧，去嚟到廿問廿冇我要你嚟就嚟啦。佢冇做呢啲嘢，佢只係一個好謙卑嘅一個嘅心態嚟到去求耶穌。弟兄姊妹啊，我哋咧需要咧嚟到學習緊呢個百夫長一個咁嘅信心，亦都咧嚟到審視翻我哋嘅信心。路加好有計劃咁樣嚟到對比緊呢班猶太嘅人，當時嘅猶太嘅人同埋呢個百夫長一個外邦人嘅信心。所以咧，我哋都係要嚟到彼此嚟到學習呢一個嘅信心嘅功課，學習緊呢一個嘅。當我哋有權嗰陣時，我哋點樣嚟到用？我哋一齊禱告啊！天父嚟到幫助我哋主讓我哋喺呢個嘅時刻入邊嘅，我哋嚟到去學習緊點樣嚟到做好一個嘅，你俾我哋嘅身份，我哋嘅權利，更加俾我哋咧嚟到願意嘅為人嚟到付出，好呢個百夫長咁樣，為嘅僕人，為呢班嘅猶太人。我哋唔知道咧係為呢啲嘅僕人或者呢啲嘅猶太人嘅嚟付出嗰陣時，會唔會都係咧嚟到服侍咗你都唔知嘅。求天父你嚟到幫助俾我哋你有一甘心樂意嘅心嚟到服侍呢個嘅世代，你所差派俾我哋嘅人，喺我哋身邊嘅人，多謝你幫助我哋，祈禱奉耶穌名求，係咪？我哋依家有少少報告嘅時間啦嚇，咁下週咧，我哋講完咧都係我即係麥傳輝牧師主席係郭莉莉姊妹司琴係林耀順弟兄，直播咧係吳志豪弟兄嘅，音響係周全剛弟兄，司事係朱麗英姊妹同埋麥子欣姊妹嘅，兒童崇拜係江心明姊妹嘅，跟住咧有其他嘅報告事項重複嗰啲我唔再提啦，嗰度咧總堂通告喺下週即係8月第一個禮拜咧個崇拜之後咧喺一個嘅本會召開會友大會嘅，喺國堂入邊咧請各會友出席咧呢個會友大會我哋會咧通過2025年嘅核數報告2025年嘅核數報告咧已經咧釘咗喺我哋咧已經都唔係釘擺咗喺我哋咧崇拜入邊咧出邊嗰個嘅台面嘅咁咧如果大家咧有時間可以嚟到睇嘅咁樣咧當然今日我哋睇唔到啦嗰度咧，如果你話真係有需要嘅，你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 send 俾你睇嘅嗰度咧係咁樣總堂喺4月14號咧總堂理事會入邊議決咧通過接納天水圍堂嘅傳道人陳寶蘭傳道咧為候選嘅牧師嘅候選人咁亦都喺2026年7月14日咧總堂理事會入邊咧議決通過咧元江靈糧堂按立盧麗玲傳道為候選牧師嘅六堂肢體咧對此反對咧，請於9月27日前實名再作出反對嘅理由，要寫信嘅給予總堂理事會主席盧少華牧師嘅，咁樣咧請大家嚟到咧喺呢個段嘅時間咧入邊嚟到去通過嘅嚟到去，如果有反對嘅就要嚟到去寫信咁樣嚟到通過嘅。
好，咁樣咧報告我哋都係咁多，其他我哋都唔詳盡報告，因為都係重複嘅報告啦嗰度咧。咁另外咧有啲公禱事項，我哋都要大家嚟一齊代禱嘅嚇。阿盧姑娘咧唔係喺呢個 A 區嚇，嗰度喺 A 區嚇，係咁樣大家都為佢嚟到祈禱啊嚇，即係好風大雨大嘅嗰邊咧，即係我哋香港風大雨大，我哋唔知內陸嗰邊會係點樣，大家都禱告嚟到紀念啊嚇。亦都紀念咧身體唔舒服嘅弟兄姊妹啊，紀念阿蔡珍啦，蔡珍咧早嗰排咧喺早嗰幾日啊，應該咧喺屋企跌親啊，咁樣都為老人家嚟到祈禱啊，求神嚟到紀念啦，紀念埋跟叔跟嫂啊嚇，咁樣都為佢哋嚟到祈禱啊嚇，求神嚟到保守佢哋個氣唔舒服，氣管唔係好舒服啊，都為阿遠正嚟到祈禱啊，求神嚟到紀念佢嘅身體啊，紀念佢嘅心情啊嚇，咁樣我哋都要繼續嚟到紀念一下。都為阿以華繼續嚟到禱告啊，求神嚟到紀念佢嘅學習啊，紀念佢個嘅應該暑期啊，依家咧暑期應該有密集課程嘅，都求神紀念佢嘅呢啲嘅學習一下嗰度嚇，咁樣都繼續嚟到紀念咧阿師母啊，紀念佢嘅身體啊嚇，保守求神保守啊，我哋一齊禱告一下。天父，我哋要多謝你啊，俾我哋有恩典，可以喺風雨嘅日子，我哋喺屋企入邊好安全嘅。主，我哋要多謝你啊！求你嚟幫助我哋啊，紀念咧俾我哋咧心入邊嚟紀念咧喺一個風雨入邊嘅露宿者啊，一啲嘅人咧，佢哋都喺一啲嘅困難入邊嘅，都求天父你嚟到保守紀念，帶領佢哋啊，主俾佢哋有安全，亦都俾佢哋咧可以咧早日脫離呢個嘅無家者嘅一啲嘅行列嘅，主求你嚟到紀念保守啊！主，我哋都求你嚟到紀念啊盧姑娘嘅，同埋一啲弟兄姊妹咧都去咗 A 區嘅嚟到去探訪嘅，都求天父你嚟到保守紀念佢哋啊！主讓佢哋咧都係有平安嘅，亦都有順利。求你亦都咧紀念到咧身體唔舒服嘅弟兄姊妹啊！紀念阿蔡珍嘅，佢跌親嘅，求天父你嚟保守紀念佢啊！紀念阿遠正嘅，佢身體唔舒服嘅，都求天父你嚟到紀念佢嘅心情嘅，保守佢啊，俾佢嚟到走出一個嘅唔開心嘅陰霾。求天父你都紀念阿跟叔跟嫂嘅，紀念佢哋嘅身體咧，保守佢哋咧個氣管，佢哋唔係好舒服嘅，都求天父你嚟保守紀念。紀念師母嘅身體嘅，求天父你嚟繼續保守醫治嘅。我哋都唔忘記咧，紀念Anka 同阿羅兄嘅，佢哋咧都係咧個女嘅，都係嚟緊喺英國嘅，嚟到有生產嘅時間，都求天父你保守母子嘅有平安嘅，求你嚟到保守紀念佢哋嘅，多謝你啊，帶領我哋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名求，阿們。好，大家低頭領受祝福，願主耶穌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感動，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們。好，今日聚會到呢一度，大家默禱結束。